各位街坊，平時大家去行街市或者藥材鋪，係咪見到啲紅棗又大粒又紅又令面，就覺得係好嘢，即刻買翻幾斤翻屋企煲湯泡水飲啊？講真嗰句，紅棗呢樣嘢真係補血聖品，無論係生完仔要補身，每個月嗰幾日之後要調理，定係平時覺得個人面色青青白白想補下血，大家第一時間都會諗起紅棗。但係你知唔知而家市面上好多睇落去好靚嘅紅棗，其實係美容棗。呢啲紅棗背後咧隱藏住一個好大嘅健康陷阱，就係用硫磺燻過。硫磺呢樣嘢咧聽落好似好遠，但係其實喺藥材界好常見。不法相反，為咗令啲紅棗唔好發毛，顏色更鮮豔，擺得更耐，就會用硫磺去燻。如果你長期飲呢啲硫磺棗泡嘅水，啲二氧化硫咧就會慢慢積聚喺你身體入邊，搞到條氣管唔好，腸胃唔舒服，甚至會傷害肝臟同腎臟。呢啲根本唔係補身，係喺度食緊慢性毒藥啊！咁到底我哋呢啲平民百姓平時去買紅棗嘅時候，點樣先可以避開呢啲毒紅棗呢？其實唔使化驗，亦唔使咩專業儀器，只要用一粒心加埋一杯熱水就可以輕易分得出。今日咧我就同大家詳詳細細咁講下點樣用4個簡單方法去拆解呢啲硫磺紅棗。第一招，睇紅棗嘅表皮，好多人買嘢都係外貌協會，覺得個頭大、皮光肉滑、顏色鮮紅就係極品。相反就係睇中你呢種心態。大家想象啊，一粒紅棗喺樹上邊慢慢熟，或者擺喺地下曬太陽，佢入邊嘅水分係會慢慢蒸發嘅，就好似人老咗會有皺紋咁。紅棗乾咗之後，佢層皮一定會自然收縮，變到皺巴巴咁。而且咧，因為每粒紅棗曬太陽個角度都唔同，受光多啲，嗰面顏色會淺啲；背陰嗰面會深啲。所以咧，真正天然嘅紅棗顏色係深紅得嚟，帶點暗，係一種好自然嘅啞色感，而且顏色分佈唔係好均勻。如果你見到啲紅棗每一粒都紅得好誇張，好似搽咗指甲油咁閃閃靈，而且層皮好光滑，冇乜皺褶，肉質睇落去好飽滿，咁你就要打醒12分精神啦。硫磺有種化學作用，可以令到紅棗層皮保持舒展，唔會收縮得咁犀利。好多相反，為咗處理啲放咗好耐嘅陳年舊棗，或者因為天氣潮濕搞到啲棗發毛變黑，就會攞去燻硫磺。燻完之後咧，啲黑棗會變翻紅通通，就好似回春咁。所以記住啦，買紅棗唔好貪靚，嗰啲睇落去醜醜地、有深有淺、皺紋多啲嘅紅棗，反而先係真正冇加工嘅天然好嘢。第二招，聞紅棗嘅氣味。買藥材或者食材一定要習慣攞起嚟聞一聞，呢個方法非常之準。真正天然曬乾嘅紅棗，你攞一粒近鼻聞，或者將佢掰開，你會聞到一陣好香好清甜嘅紅棗果香味。呢種味咧係由內而外散發出嚟嘅，聞落去好舒服，會令你想咬佢一啖。如果係用硫磺燻過嘅紅棗，你聞落去會有一陣好奇怪、好刺鼻嘅酸味。呢種味咧就係二氧化硫嘅殘留味。如果你個鼻比較敏感，聞到呢啲味，甚至會想打噴嚏或者覺得喉嚨乾啊。更專業啲嘅做法係，你將紅棗掰開，即刻聞入邊嗰層果肉。如果係硫磺棗，嗰陣化學味喺掰開嗰下會最明顯。如果呢啲棗擺得耐，果肉入邊甚至會帶有一種微微嘅苦澀味，完全冇咗紅棗本身應該有嘅甜香。第三招，觀察紅棗嘅果肉同果核。睇完皮聞完味，我哋仲要睇下內涵。天然紅棗嘅果肉顏色係微微發黃嘅，好似平時我哋見到嗰啲黃糖或者淡黃色嘅顏色，而且肉質好結實，咬落去有啲咬口，唔會覺得鬆散。硫磺喺化學上邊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功能，就係漂白。二氧化硫會滲入果肉入邊，破壞紅棗天然嘅色素。所以如果你掰開一粒紅棗，見到入邊啲果肉好白，或者顏色白得好唔自然，咁就好大機會係被燻過嚇。此外，硫磺咧會令果肉組織變得鬆散，你會發現咧
硫磺藻嘅果核同果肉咧，好容易就分開嘅，甚至你輕輕一勾粒核就脫出嚟。而天然紅藻嘅果肉同果核係黏得好緊嘅，要用啲力先可以分得開。第四招最強終極大招，呢個係最簡單亦係最難作假嘅方法。如果你買咗翻嚟仲係唔放心，一定要試下呢一招。攞出5到6粒紅藻，用手將佢哋撕開一小塊一小塊，放入一個透明嘅玻璃杯入邊，倒入滾水，水量啱啱浸過紅藻，再高少少就得。靜靜地等5到10分鐘，水嘅顏色會變成淡淡嘅黃色，而且水質係好清澈嘅，聞落去成杯水會散發出好濃郁嘅紅藻香甜味。硫磺紅藻水嘅顏色會變得好黃，甚至係渾濁。最重要係你會聞到杯水有一陣酸味或者好奇怪嘅化學味，完全冇嗰種自然嘅藻香。如果出現呢種情況，咁呢袋紅藻你就真係唔好再飲啦，倒咗佢啦。健康緊要過錢啊！學識咗點揀紅藻，我哋都要講下紅藻嘅營養價值。點解咁多女性朋友咁中意佢嘅？紅藻入邊含有豐富嘅鐵元素同維他命 C， 呢兩樣嘢係黃金拍檔。鐵係製造血紅蛋白嘅原材料，而維他命 C 就可以大大提升人體對鐵嘅吸收率。所以長期適量飲紅藻茶，真係可以令你嘅面色由青白變到紅潤，成個人睇落去精神晒。好多人咧壓力大啊，夜晚瞓得唔好。紅藻入邊有豐富嘅維他命 B 群，特別係 B6，加上佢有一種叫做環磷酸腺苷嘅物質，可以幫手調節中樞神經系統。平時覺得心煩氣躁、夜晚眼光光嘅朋友，飲啲紅藻茶有助於放鬆心情，令你更容易入睡。紅藻入邊嘅多糖類物質可以刺激身體產生更多嘅免疫細胞。喺呢啲流感高峰期或者天氣轉變嘅日子，飲啲紅藻茶可以幫身體打好個底，冇咁容易病。雖然紅藻係好嘢，但係藥食同源，每樣嘢都有佢嘅屬性。糖尿病同肥胖人士要小心。紅藻本身糖分好高，如果你血糖偏高或者正在減肥，就唔好每日飲太多啦。過量攝取糖分會令血糖波動，亦會增加體重。燥熱體質咧要避一避。紅藻性質咧係溫熱嘅，如果你平時好容易口乾舌燥，成日生痱滋，容易上火、喉嚨痛，或者成日覺得個人好熱，咁你就唔適合飲太多紅藻茶啦。飲完咧可能會令你更加燥火上升。脾胃虛寒人士最啱飲。如果你平時手腳冰冷，容易肚屙，成日覺得個人冇乜力，面色蒼白，咁紅藻茶就真係你嘅救星。溫熱嘅紅藻可以幫你暖翻個脾胃，補充元氣。如果你想養生效果再好啲，可以加埋啲配料一齊泡。加杞子，杞子可以滋補肝腎明目，加埋紅藻一齊可以全面提升免疫力。對成日睇電腦、眼乾眼澀嘅打工仔嚟講，呢杯茶簡直係護眼補血湯加桂圓。桂圓咧可以益心脾、補氣血。如果你係因為心血不足而導致嘅失眠、心悸，紅藻加桂圓就最適合。買杞子同桂圓嘅時候都要留意有冇硫磺分過。道理同紅藻差唔多啦，唔好買嗰啲顏色鮮豔得太誇張，聞落去有酸味嘅貨色。喺呢個乜都講求效率同賣相嘅年代咧，我哋更加要學識點樣去分辨天然食物，唔好因為啲紅藻賣得特別平或者睇落去好靚就去買。健康係需要我哋自己去把關嘅。希望今日分享呢4個分辨硫磺紅藻嘅妙招，可以幫到大家。快啲將呢篇嘢轉發俾你身邊嘅屋企人同朋友，特別係平時負責去買餸煲湯嘅媽咪婆婆，叫佢哋一定要小心。冬天已經到咗，天氣凍冰冰，泡一杯熱騰騰、天然冇加工嘅紅藻茶，暖下身、補下血，絕對係人生一大樂事。但係記住，凡事要適量，而且一定要揀最好最天然嘅食材。願大家喺呢個冬天都飲得健康，面色紅潤，精神飽滿。如果你對紅藻或者其他養生食材仲有咩問題，歡迎隨時揾我交流，我哋一齊研究點樣食得更健康。